嗱，呢條街咧以前係叫做梳利士巴利道，但係其實係一個錯誤嚟噶，因為英文 Salisbury 個 I 咧係唔發音，所以譯翻中文應該叫做梳士巴利道先啱。咁後來政府喺1970年代咧就改正。不過論吸引力咧，就未必及一年一度舉辦嘅公展會啦。喺1940、41年咧，甚至喺1960。